今日咧嚟諗呢個 YT 第16期嘅型啦，兩個都唔係咁熟嘅喎，sorry。咁你同辛苦 Sir 食啲，同佢兩個熟啲啊？即係其實而家作為廚師最辛苦嗰個，大家都知嘅。姓關噶嘛？不過啲人唔會叫我辛苦 Sir，叫我辛苦哥咯。辛苦哥，你今日依新造型好撚掂喎！你記得宵夜食朝朝喎？開會啊嘛，屌你老味！咩啊？開咗會你打俾我，真係唔知。我點撚似你啊！一間甩撚咗底，我屌你記得咗下個月我笑撚咗。緊要啊，咪 online 補飛咯。online 補飛，你記得西區俾啲嘢啊三家睇喎，俾啲驚喜佢喎。幾時先得㗎？攞佢屋企嘅桶嘅時間。未到㗎，應該過幾個月咯。咁快，我出年8月。啊！過嚟你得我。好啊。好，你操吹啊！你操吹啊！正規正譜啊！35蚊。咩飯啊？呢個叫？呢個叫博多飯。博多飯35蚊。呢粒蛋，哎呀，掂唔掂？黑仔啊！咁啊，如何啊？呢啖應該係明太子嚟嘅。如何啊？博多嘅味咯。博多味，咁值唔值35蚊？冇問題，嗌兩個一定抵啦嘛。嗌兩個我食 Sukiya 嗰個啦。今日咧嚟呢個 POP 啊，請食飯有咩感想？屌，真係我哋以前嗰位阿趙咩輝，如果似得我哋個 Sir 咁樣慷慨又好啦。咩嘅？我哋嘅，你一間齊試啊！我飽啦，食得飽點同你飲酒啊？咩唔食啊？唔食咁我包飽啦間。試下先啦。難食照講得㗎啦，唔使。梗係話好撚好食啦！有條撚樣同我食同一個面㗎嘛。咁可能你覺得唔好食，我覺得好食咧。正常咯，我會話俾你聽。定係好過嗰個定係好過銅鑼灣嘅 food court 啊？冇得比㗎喎。唔係好想同你再去希慎嗰個真係搞唔掂。去依個咯，依度都有㗎。依度都有㗎。但係唔係呢期咯？想當年我同9901林宇峰都去食嗰間嘅嘢。嗰個02嘅好似。嗰個做台長嗰度呢樣。係啊，係咪好多嘢講啊？冇對外。嚟到呢個淘大，咁啊而家就身處呢個唔知廁所後邊啦，冇地方坐，咁啊啪一聲，咁啊，喂，食檸檬，係慶祝你食檸檬飲啊！食檸檬，爽！我係你又舐翻乾淨佢。奶啊！即係而家連鞋底都有嗰種檸檬味 ，fresh 咯，好有檸檬㗎，屌，梗係有檸檬味。睇唔到啊！屌，抹你嘅你隻手先。屌，而家前往邊度啊？等國常大路啊！我人生路不熟。諗下沿途有邊度坐邊度啦，冇啊坐地下好唔好？嚟啦喎，拜拜。冇出嚟，你整個齊步走嚟睇下。齊步走都唔識。你係講正操定演操先？演操又好。即係正步先係做嗰個姿勢。嗱，你首先你幻想你有支煙喺身啊。嚟啊！前門周啦。嗱，而家好撚有 feel 㗎，呢個冇人行。乜要乜？P R Wing 操。之後點樣敬禮攞出支煙？人哋敬禮係俾禮㗎嘛，我係噴煙。我真係即係呢啲要學啦。我真係唔係即係你。不如你話你而家身處喺咩地方啊？你真係飲醉咗啊，大佬！呢度肯定唔係咯。你話我自己身處喺咩地方嘛？係啊。鳩知呢度邊度咧？呢條係咩橋啊？貴河橋啊？唔撚知啊，自己高高雙雙。咁得啦，咁啊繼續帶路啊，繼續齊，直行啫嘛。繼續齊步走啊！
要你齊補酒變咗正婆招。你呢啲暴粗，你個肺活量唔撚得，就係你個人唔撚得。點樣清？唔係叫你喺個操場冇晒，係要食多幾包煙。